哇嚇死人啊！哇，你揾咗佢先，哇飆出嚟我頂呢個肺，早幾年冇搞㗎。哇，係咪整正我放去煲湯㗎嘛？係嘛？啊咁啊整正我煲湯啦咁啊！哇咁哇佢即刻走，係啲長皮，係啲筍嘅長皮啫。台省嘅舊年嘅，係啊，咪舊年咯，係都要等啊佢，起碼等個2年就好鬼香啦。隻광過啊，整個，哎呀，作啊！係你啦，咦我梗係啦，用啲散皮啊，係呢隻薄紙好似，點知㗎？因為佢爭後尾㗎。要焗先得，唔焗啊唔香。睇下我哋開時先啦，好，你同我出嚟先啦，嚟，我喺度出啦，係，喂，冇跑啊，阿叔阿苗走啊，佢喺度啊。哇！成日跟住我，喂，個老闆日日喺度晒錢，哇！佢還計住我喂，唔係，咁你奶俾我攞900斤啦，你幫我曬乾啲啦。哇，其實都幾香喎，你幫我稱10斤啦，即係我攞佢哋做個飯先，你聽日再奶90斤俾我唔得？啊，你幫我揀紅個俾我啦，啊得啦，哎呀，覺得。哎呀，阿姨婆早晨，姨婆，唉，姨婆。佢個老窮咧，就係我老豆好兄弟講，佢係我老豆咧，哦，又又姐妹，講埋。你老公咧認我係細侄，佢都唔平俾我，咁你唔俾面我啊？揀呢幾兩個俾你啦。係啊，揀啊，之後兩個，係啊，唔係都有綠嘅。你睇啦，嗱我摘出嚟個果啊，都有綠有紅，大紅皮咧有啲綠有啲紅先係正常嘅。好得啦，好，走啦我去埋另一個東家人揀唔到門口。你東人家知啊？係啊，我現在去啊，你搶我去係嘛？嚟，屌嗱聲，我保證飛過嚟。